住又到我哋嚟公審你哋啦！Hello， 咁多位觀眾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宅男俱樂部。今日有一部電腦，又係吐槽嘅時間啦。係啦，好耐冇拍過嘅，睇翻你哋啲 comment。我哋今日就嚴選3條片啦，就吐槽一下你啲 comment。啊，你哋成日喺我哋下面亂留言，我知道啊。咪咯，好啦，我哋即刻睇。我哋第一個，我哋就揀咗個吹水台，係留學生被盜竊過程。冇錯。咁有一個觀眾同我哋講嘅，俾人盜竊嗰個過程啦。咁我哋睇下啲留言講咩啦。我相信應該會有好多人分享嘅。啊！哇，第一個真係犀利，多謝宅男俱樂部嘅提醒，因為我可以同阿媽講唔去留學啦。你竟然為咗一條片而唔去留學，咪咯，唔係我條片純粹叫大家小心啲嘅，但係絕對唔好因為呢條片而改變咗自己嘅想法。同埋去留學咧係有好多好處嘅，至少可以訓練到你自己嘅外語先啦，係咪先？你去留學咧，即係除咗喺學校學嘅嘢之外咧，其實學一個人生活係非常之重要啊。同埋最緊要喺外國嘅見識更加多嘅唔同嘅嘢。你諗下，我去完幾年英國，翻嚟香港，哇，成個人唔同晒啦。冇錯啊，大家都想講嘢都忽聲啊。呢個真定假啊？呢個睇下先，放低個 cam 影住屋企，夜晚翻嚟拎起個 cam 睇到有人喺天花板落嚟活動咗成日，直到片最後佢聽到外面有開門聲，即刻衝入翻。cam 咪話隔離個衣櫃度，身邊個衣櫃門自己打開咗。哇！呢個係真人真事嚟㗎，呢個係你發現你嘅真人真事定係點啊？好危險喎！成件事，即係大家諗下咧，如果住喺間屋入面啦，竟然係有第二個人住嘅情況下，你唔知嘅話咧，成件事係非常之恐怖。但係香港係唔會發生嘅，大家放心。我諗起澳洲撚，你應該講阿用啦，係咪？應該講阿用啦，係咪？你有冇關心下佢？習近平喺下面打歪，你阿用唔使驚，阿用咧就算咧有賊入屋咧，都偷唔到啲乜嘢嘅。阿用嗰份人懶到咧，佢係唔會撳錢嘅，佢淨係識碌卡嘅，所以個賊入到嚟係攞唔到啲乜嘢走，攞佢啲衫啦，係嘛？最多攞下嘢食咁點睇三上悠亞真係變咗韓星？關呢條片咩事啊？全關做乜無啦啦講三上悠亞？我有經歷分享啊！當我喺初中啊或者小學暑假嘅時候咧，有一次出街咧，我去離屋企最近嘅七仔啦，有一個中年男人開始跟住我。其實我係唔識嗰個中年男人啊。去到商場咧，佢開始同我講一啲奇怪嘅説話啦，我就冇理佢啦。我入咗七仔，佢就企喺七仔門口啦。過咗一陣咧，我就大膽出去問佢：你揾我咩事？佢就答：你好似好熟口面啊！我答翻佢：你認錯人啦。當我食完嘢之後咧，回家途中咧，我仍然喺遠處見到佢，佢對住我笑，我打個冷震。如果佢係一個跟蹤狂，跟蹤一個女仔嘅話咧，我覺得好正常。但係佢 Andy 喎，即係呢個觀眾係男仔嚟嘅，咁啊更加唔正常，更加唔正常。好變態成件事，我諗起有一條片咧，就係一個阿伯對住個裝修工人講：可唔可以幫我吹？可唔可以幫我吹啊？係咁講，你有冇睇過啊？冇睇。喺嗰啲香港嘅屋村度啊，係咁撩嗰個人話：可唔可以幫我吹啊？嚟啊！我嗰陣時嗰啲時代咧，搞基好正常嘅啫，話中意搞基就搞基，個阿伯咁樣講。好恐怖！大家其實喺香港都要小心啲，唔係就係喺外國。起碼冇曱甴。點解要個思想係咁樣？即係你寧願有賊都唔想有曱甴係咪？唔係，起碼冇阿 Ken 啊嘛啫。突然之間好安全喎喺度。揾幾個港女一齊拍片啦，死蠢！我哋都想睇女仔嘅波波內衣帶胸圍，大家一齊拉我。我就算啊揾到幾個港女一齊拍片啊，都影唔到波波內衣帶同埋胸圍俾大家睇啦。同埋大家想睇波波內衣帶胸圍啊，不如去其他地方睇啦。點解要喺我哋度睇咧？我哋係揾唔到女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最多我俾個波波你睇啦。哦，人離鄉賤，身為中國人都唔知點解要去外國做二等公民，根本啲人喺香港冇生存能力，所以要去做二等公民。3、5、7年後翻嚟搞震。你嘅 sense 好似有少少問題喎。係啦。去留學就真係二等公民咧？唔一定嘅喎，其實我覺得，同埋去留學其實係為咗自己嘅啫。係咧，我都覺得係為咗自己嘅見識。學嘢翻嚟，學完嘢帶翻落我自己嘅國家度，有咩問題？係咯。
Anson 想唔想日本留學？係呢個可以講下。未拍拖前咧唔想嘅，拍咗拖之後好想，好想係啊。同埋如果可以你知點解點解可以見女朋友？OK，唔係咁點解咧？之前咧唔想咧，因為咧其實 Anson 咧責無在身啊，係啦太多工作喺身啦。即係我就算喺香港上次 miss 咗班機啦，係咁留多喺日本4日啦，但係其實都勁多嘢做。我喺日本工作咯，變咗。我哋睇下第二條片啦。好 Anson 突然唔翻香港啦，係啦，嗰個就係我 miss 機嗰條片啦。哇，395個，哇400個接近。阿姜嶺樂 Ken 慘慘豬過嚟哥哥擁抱。嗱，講多次姜嶺樂，我唔係真係基啊，OK？其實係咪憎人富貴厭人貧咧？人哋有女就話鳩人樣衰，究竟係咩心態？哦，多謝呢個觀眾，係呢個觀眾非常之好人。咁其實咧我就喺條片度啦，係就講我女朋友中意啲好樣衰嘅嘢。咁啲觀眾就咁話，係咪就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先中意我咁樣？咁撲街咁樣講嘢。咁，但係我覺得好笑課分啫，我唔係真心。呢個觀眾都好認真幫我啦，我見到好多人都 like 呢個 comment。多謝你呢個觀眾啦。咁但係OK 嘅，玩 OK 嘅。咁但係即係有時我想同啲觀眾講咧，係你留言去講一啲笑話唔係問題，但係你要首先睇下個笑話本質係咪真係好笑先。係啦，如果唔好笑嘅話，係變咗傷害緊人。學黃子華話齋睇人撲街最開心，但係我哋唔會開心噶嘛，撲街嗰個。你整冧咗我哋冇意思啊！啱啊，冇錯。宅男俱樂部難得有一次有女仔出場，yes 係咪要 yes 啊 ？yes。我支持大衛 Ken 以後日以繼夜咁整蠱 Anson。知道點解我要整蠱 Anson？我自從呢個 comment 之後，我就更加防範啊！一朵鮮花插在牛糞上，點解個天咁唔公平？哇！佢個名，佢個 icon 同個名都係叫找不到女朋友，我不改頭像。其實你都係葡萄啫，我覺得。其實我都唔算牛糞啦，係咪先？咪咯。同埋個唔字啊嚇，政治刑警啊，我哋啲政治刑警嚟。金唔公平咯，佢係今天個金。呢個講啦，呢個。Emilia 表示死 Anson 有女朋友磨定刀先。要講呢個嘢啦。Emilia 就係我女朋友。冇錯，我女朋友就係 Emilia。乜鬼嘢啊！你爸爸留言，阿 Ken 買雞扒整飛機杯啦。喂，首先點解要買雞扒整飛機杯？一嚟你係咪試過先？完全勁唔合邏輯咯，成件事係。買雞扒即係嗱，第一我唔講個留言關唔關條片事先。第二雞扒點樣整飛機？啊，唔係我之前咧聽過有一個傳說，就係你買一塊生嘅肉，剪個窿就係。哇！好核突。根據 Anson 去咁多次日本經驗咧，我覺得佢嘅所有理由咧都係一個藉口，想陪女朋友多幾日就坦白啦。遲幾日翻香港，即係 Anson 一個可以，哇！黐線，佢呢個係淫賤emoji。淫賤 emoji。唔首先講一個啦，呢個真係我疏忽嚟嘅，我自己都預計唔到嘅，我自己真係帶住個篋戇鳩咗兜個圈咁樣再翻屋企。冇錯。係咁我諗都諗唔到 Skyliner 夜晚竟然冇，我真係第一次遇到呢個情況，所以你問我係咪特登嘅咧？其實唔係特登嘅呢次係真心嘅，真心第一次覺得自己戇鳩咗。同埋特登你都唔會攞埋個篋咁樣兜一個圈啦，係咪先？我女朋友咧第一次喺呢個 channel 第一句笑話係嗌，其實咧我試咧我女朋友好唔開心嘅，亦都好即係覺得好內疚啊！唔係 sorry 唔係內疚，即係覺得好，所以先好唔開心啦。即係好似嘥咗個機票錢咁樣。咁其實我唔 care 嘅。咁我試過同佢講話反正 miss 咗班機，做乜咁唔開心咧？係咪先？咪向好嗰方面諗啊嘛。係啊。係咁，但係佢都係唔開心嘅，佢覺得好似嘥咗啲錢咁樣。咁所以就啱啱咧，你見到片開頭嗰時，佢係好似有少少唔開心咁樣嘅。係，但係佢就同我講，佢拍完條片咧，同我講話，一人 miss 機你 miss 機，你 miss 到咁開心，咁 high 啊！放心啦 ，Anson 會好努力揾錢嘅。係啊，就個個係咁話我女朋友靚。咁我有個 comment 講下，我都幾靚啊 ！Anson 自己一個喺日本開心玩，掉低阿 Ken 孤單一個，支持你阿 Ken 一個人要頂住。咁其實我唔係孤單一個嘅，同埋係啊，我有時我都會叫下啲朋友啊，我自己都會出去打波咁樣。哇！呢個 comment 勁撲街，唔知幾時分手咧？喂，你唔會想睇人哋幾時分手？呢啲咁嘅撲街仔就係啲，但係我同大家講，我真係非常之有信心，唔會出事，係啊，唔會有呢啲事發生。我嗰陣時咧，我仲記得咧，我同阿姜喺度傾偈咧，就講開你都唔知嘅，可以講下，講開你啦。跟住之後咧，阿姜就講咗一句：
佢都就嚟結婚㗎啦，係咁即係佢個 feel 個感覺就係因為真係好甜蜜嘅成個 relationship， 係所以就結婚㗎啦。好笑，個個咧即係我哋咧成班 friend 咧，即係搞屎棍 E.G. 啊，我啲 YouTuber 啲 friend 咧成日圍埋一齊傾邊個最早結婚嘅時候，個個都係咁話我係。依家暫時就係 Anson 最早結婚㗎啦。哇！呢條咁嘅撲街仔，睇完條片馬上飛去日本搞你條女收皮啊你！呢啲咩 sense 邏輯小學雞嗱，呢啲觀眾我最中意啊！講翻啲人話，係啊，留翻啲口德啦，識唔識尊重啊？如果個識調翻轉人哋話你女朋友有咩感受啊？係啊，即係我依家即係譬如大家有觀眾有女朋友嘅話，我依家即刻去搞你女朋友，你會開唔開心啊？唔開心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大家講嘢積翻啲口德啦，即係呢個你短短 keyboard 做嘅嘢會影響到人哋個心態。哇！3分59秒右邊冇睇錯，兩個男人喺度拖手，睇下先。喂，咦係喎，咦係喎，3分59秒。哦唔係，我冇拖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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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似翹住，但係冇拖到，冇拖到。你望下個樣，純粹係嗰個人係咁樣啫，跟住有另外一隻手嘅細。我同埋我發現我拍片成日有弊病咧，就係我拍完呢，我成日都昂高頭，即係影住個鼻哥窿俾大家睇，成日都係咁樣。我哋睇翻啲阿 Ken 度粉拍嘅就係突發接 Anson 機，冇錯。哇！呢個真係我估都估唔到，我試，我自己都嚇親。你知唔知我試有人一嗌 Anson，我先我擰住面嗌，屌一定嗌 Ken。有冇啲尷尬啊？好尷尬，知唔知？隔離啲人咧，我影唔到，隔離啲人望住晒咯，即刻。你知唔知我係要擺好大勇氣？你諗下，即係咧，一個感覺好似啲 fans 叫我自己偶像，但係問題得一個 fans。我喺機場見到你啊，我喺 A 啊。去口附近個噴水池，不過我免得太大聲叫你。做咩唔叫我啊？其實大家各位觀眾咧，有好多觀眾都唔好驚叫我啊，但係唔知點解喎。其實大家可以好平穩過嚟啊，好Hello Anson 啊，或者阿 Ken 可唔可以影張相嘅 OK，唔好啲觀眾搞好複雜，我一行過嚟你好似 Anson。佢有一次我就勁好笑啦，有個觀眾走過嚟，你好似 Anson， 跟住走咗，跟住我話我係 Anson， 你唔係 Anson。你一定唔係 Anson，你有咩同我講？我隔離 what the fuck？ 唔知點解我覺得成件事好溫馨，好似啲情侶做嘅事。係咩？情侶會接機嘅都。情侶係會接機嘅，但係朋友唔會接機，朋友都會接機。朋友都會接機。係咯。唔好搞到我哋變基佬俱樂部。又尷尬啊！又好尷尬啊！成件事嚇到個心嚟一嚟啊 Anson 翻香港就正，因為有得整蠱佢。呢個只係見面禮。shit！冇錯，呢位觀眾講得幾好。哇！接老婆機個牌好有心機，係愛阿哈利，面都紅晒，喊出嚟。我想講個牌咧，係因為我遲到啊嘛，所以我係臨急抱佛腳整出嚟。個個都係咁話我哋基佬啊，好驚。唔係基啊，阿李生啊，同埋阿姜唔好誤會啊，成日基我啊。人人心中有座斷背山，喊出嚟。嗱，唔係都係嗰句啊，我哋唔係基啊，唔係基啊，大家要好認真去呢一點。我相信我女朋友都睇緊啊。唔係講我澄清下先，我女朋友咧一直都同我講，唔擔心我去識其他女仔，亦都唔擔心我會可能話出去偷食，即係唔驚呢啲嘢。佢最驚我變基，講過呢一樣嘢。喂，你唔好咁樣，搞到我哋以後拍片咧好尷尬喎！你坐近佢都唔夠膽，係咪咁樣？各位觀眾大家好。條片係勁歪，我同你坐喺邊度咁樣。大家好。嗰日喺新宿見到 Anson， 我以為睇錯，原來真係。總之我大叫你一聲啦，錯過咗幾個億啊！另外咧 ，No Cash 咧可以去71 ATM 拎錢，香港銀聯用一筆錢係15蚊手續費。其實咧都係要申請咗海外戶口先得㗎，如果唔係係攞唔到錢啫。係咁喂！你喺新宿見到我，你都唔叫我，呢個觀眾應該係國內嘅同胞啦，係嘛？國內嘅朋友仔啦。係啊。咁哇，仲難機會會揾到我咯，之後。咪咯。喂，咁巧合嘅機會你都叫一叫啊！就算唔係，你都你咪講聲 sorry 啊！都話你喺國內，我喺香港係幾乎冇可能會見到啊！所以大家積極啲揾機會啊！冇錯，如果見到我哋影相，我都會好開心啊！冇錯，係啊。我想問問 Anson 去日本係唔係帶空喼去？點解可以帶咁多嘢翻嚟啊？呢個觀眾問得好啦。
其實我好多要用嘅衫啊，係或者已經喺日本嗰度啦。哦，擺咗喺嗰度啦。換句話講，個 keep 係冇乜點載過嘢，係啊，底褲咯，係少少啦，係啊。miss 咗班機唔使怕，喺日本唔見 passport 先最恐怖。係唔見 passport，不論你喺咩國家都係好恐怖嘅呢件事。但係唔見咗 passport 有冇啲咩辦法可以解決？即係我要翻去。唯獨是咪就係同海關講咯？我呢個我都唔清楚。係咪要去到大使館打電話啦？其實應該要去到大使館講一講。所以大家都小心啲啊！去旅行記住帶揾紙嘅嘢啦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咧嘅吐槽時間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其實都唔算吐槽嘅，回憶翻，回覆翻大家嘅觀眾嘅 comment 啦。係咁啊，今日啊嚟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下次再同各位見面啦。拜拜！唔好亂講嘢啊！唔好亂講嘢啊！知唔知啊？